心老闆嚟嘅，你睇下買晒呢個垃圾度，專呃老人家啲錢喺呢度啊！喂，你係咪有廣西魚妹啊？係啊，廣西魚妹啊，做咩靚女你？心老闆嚟嘅，你睇下買晒呢個垃圾度，專呃老人家啲錢。咩啊？你講咩嘢咁難聽咩啊先？你睇下你呢把垃圾刀斬兩斬，個排骨就崩成咁啦！你點斬㗎？啲排骨斬成咁樣嘅？你係刀個問題，唔係排骨個問題，你知唔知道？誒，你搞錯咗，呢把刀唔係我嘅刀啊，靚女。但係一模一樣嘅，就係你個刀。咩一樣啊，靚女？你睇，抽你咁低，你睇下呢度有窿，呢度都冇窿㗎。我又一樣啊，唔知睇嚟，哎呀！講啲有嘅，好心你啦，你冇亂咁發脾氣啦，好冇？啊，又係喎，唔一樣嘅喎。都買錯香咯，都唔係我刀啦，好冇？嗱，咁點叫拖邊入廣個刀買嘅咩？咩？你阿爺幾多歲啊？今年啊？我爺今年80幾歲啦。幾多歲啊？80幾歲啊？80幾歲你仲先買嘢？人家買㗎。哦，你一人家買㗎？哦，阿叔同你講啦，你刀買錯咗啦，唔係我嘅刀啊。唔同嘅喎爺。嗱，你睇咯，俾你阿爺睇睇咯。一樣嘅。你下次冇叫人亂買嘢啦。你買翻嚟嘅，斬兩斬開嗰就崩口咯。唔同樣㗎，睇到未？啊，講啲得嘅喎。你睇到未？我哋呢度有字㗎，你印準睇啦。嗱，呢度阿叔，我叫你買我刀啦。嗱，我刀呢度有字嘅，瓷匠座喺到尾度。嗱，呢度有整錢，嗱呢邊有 logo 㗎。嗱，廣東陽光瓷匠座㗎，會有呢個名㗎。你睇你呢把都冇名啊，兩邊都冇名係冇，一圖唔一樣㗎。哦，咁老闆你咁好意思啊，真係。我爺咁大年紀咯，仲要喺嗰邊呃喺度蝕激死我啊！你搞錯咗啦，咪我買嘅刀，我係點我頭上有直播間買㗎，咪點圖片買㗎。哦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斬下個排骨啊？斬排骨啊？係啊，你幫我斬一下啦，斬到啦，整到啲咁咯。斬可以幫你斬，不過我呢度賣要有啲聲㗎喎。冇事，我想睇下你張刀即係有冇咁鋒利咯，因為我阿爺係沿住啲圖片買嘅，咁即係想買呢把刀啦。哦，得啦，幫你斬斬。睇下呢把刀得唔得食先。啊，好，幫你斬斬啦，叔幫你斬斬啊。哦喲，你排骨咁粗嘅？係咯。咩豬嚟㗎？嘅山豬嚟㗎。山豬啊？係啊。哦，怪唔得咁硬啦。喺山上跑嚟跑去㗎嘛。嗯。不過你呢種刀啲同你燙魚嘅，咁你斬排骨冇容易崩口。我成日斬。咁你燙魚啫。係，好似有幾勁下咁喎。睇你都冇出力嘅，輕輕地一塊塊咯。你高峰你使咩出嚟啊，靚女？是但整啦呢啲。哦，咁㗎。斬排骨比湯魚仲簡單，同你講啦。睇你係斬得好幾鋒利下喎。我睇下有冇崩口先。嚇？我睇下有冇崩口先。崩啊？係咯。唔會崩嘅，你我買部俾你睇睇啦。因為你啲燙魚嘅啲刀仲係要即係檢查。湯魚我屋企用就得㗎，你斬雞斬啊，斬排骨斬我都可以用㗎，把刀。咁㗎？係啊。誒，真係冇事喎。你睇下，睇下冇事係啊。冇崩口咯。咁你呢種刀喺邊度先有得買㗎？只話咪同你講嘅咩？要點我頭上有直播間買。哦。直播間咧，佢有啲靚女靚仔喺度同你介紹把刀㗎。嗰個先係我直播間知未？哦，得。咁好貴啩呢個刀啊？唔貴啊，幾廿蚊啫。幾廿蚊咋？係啊，60幾蚊，依家9個多。即係買翻嚟同你呢把一樣嘅喎。一樣㗎。唔一樣，我翻嚟揾你嘅喎。可以，冇問題。如果唔一樣，你隨時過嚟揾我。哦。退翻錢俾你。哦，咁咪得。阿爺我幫你買啦，唔係你一陣又叫你買晒啲亂七八糟呢個刀翻嚟浪費錢啦。係啊，你幾廿歲唔識買啊？你 L 嗰啲孫仔啊、孫女幫你買嘛，知未啊？都係咯。你幾廿歲，你過啲錢又唔容易啊嘛，要辛苦過翻嚟嘅錢。睇佢把刀咁鋒利，同你買把啦，唔係你一把年紀慢慢肉嘅，即係話手痛。好似菜咁喎。得實，多斷價嘛，係得未嗱？可以吧？靚啦。啊，就係想要呢個效果。即係呢把刀係點你兜正人哋直播間買。係冇錯。確認一下先。加工費幾多錢啊，老闆啊？加工費？係啊。加工費唔使啦，你睇你多咩咯？冇啲相信我先買我多啫，諗唔到你點阿爺買錯香咯。哦，唔使啦。唔好意思，俾少少啦。唔使啦，反正而家得閒冇事嘅。哦，下次幫襯你買魚嚇。嗯，好。呢啲垃圾刀嚟嘅。你睇啊，問你阿爺邊度揾邊度買咯，去睇冇退咯，去翻俾佢咯。啲嘅冇得退啩？咁呢把刀咧，一般網上啲嘅買啲嘅冇得退。我呢把刀有7日試用期㗎，再你7日之內先用，如果係雖然唔係非人為情況下可以退換嘅把刀。仲可以咁㗎？係啊，有試用㗎嘛，有7日試用啊。服務咁好嘅？我哋講嘢做嘢啊嘛，要保質保量㗎嘛，冇點做生意啊。真係咁似啲黑心老闆啊！我哋有售後㗎嘛。嚟得啦。多謝晒啊！慢慢行。阿爺走啦。